Hello， 大家好。嗨，洋洋，唉，得我哋两个，点解咧？另外一个人去边咧？唔知道，叫做公子嘅可能有好多。怡红院，哎呀，唔敢讲。唉，嗱，有啲个人私隐嘅咧，我哋尊重一下嘅。系咁但系系咯。系咯，咁临近七一啦，有啲玉树临风嘅都得。嚇，輕鬆一下啦，唔好成日都咁鬼，工作壓力好大嘅，係嘛？係嘛？同埋諗起七一呢個日子，好多人又唉，心情係唔係咁好？係咪？即係你知我哋蕭公子日理萬機係咪先？咁夜晚消遣下都應該㗎，係咪？啊，正經消遣嚇，係咪？我諗咗第二度，我唔知啊，我嗰啲地方冇我份㗎嘛，你知唔知啊？咁啊係，我都未去過呢啲地方。我識個蕭公子咁多年咁啊，都係。都是做下節目咁樣樣咯，係咯，冇噶啦，冇噶啦。佢平時去邊我唔知噶，食乜我又唔知，冇份嘅係咪先？係咯，唉，真係。總之今晚淨係得我同楊兩個咯，咁樣係咯。佢而家傾緊嘢喎，傾緊嘢，係咯，佢話咯咁樣。所以大家依一集就想聽一啲嘅點講國際視野啊、財經分析啊嗰啲啦，就要等阿蕭公子喺怡紅苑出發嚟。啱啊，對唔住，對唔住，喺一個正經嘅商務會談中出翻嚟嘅時候咧，就有噶啦。OK， 咁可能要等多一個禮拜咁樣，因為可能傾咗一個禮拜，我哋唔知噶嚇。OK， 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其實係預錄嘅，我哋今日其實係6月21日。就6月28日，即係早咗一個禮拜。如果我哋依一集咧講一啲嘢咧，居然係貼題嘅話咧，哇，勁咯！咁生神仙，係咪先？不過咧，一定會貼題嘅就係咧，因為臨近七一，係其實咧，我哋都真係可以嗱，回顧翻過去呢20年，慘不忍睹。嗱，依四個字咧，除咗係形容咧依個七一呢個20年嘅回歸大慶典，有人好興。都有人好興，我呢啲人都好興噶，其實係啦。但係咧，依四個字慘不忍睹咧，除咗係回歸20周年之餘咧，另外題外話講少少啊，就係咧，你知道我哋 forum 咧啲節目咧，有陣時真係會斷線，有陣時同次官做節目咧。又唔知道做咩咧，可以落咗水底咁樣樣，或者出咗外太空咁樣樣。咁咧，我哋覺得好對唔住聽眾。咁啊，奈何咧？我是完全不懂得任何跟電子有關的東西，電腦啦、插電的東西，即很簡單，微波爐我還用到已經算是一個奇蹟了，它沒有爆到，是啦。但是呢就一直都很閉翳，就是為什麼我的 WiFi 這麼鬼死慢，是啦。我有個朋友呢，這麼多年來叫做幫我整我的 IT support 這樣啦，他也不是很想騷我，是啦。但是我自從上一集，而家你28日睇啊嘛，咁咧就係21日之前嘅嗰個禮拜六，我嗌曬救命咁樣樣喺禁室度，就話唔得喎，我個 WiFi 真係好廢喎，我個 modem 好廢喎，咁嗱我個人更廢喎，因為我搞唔掂啊嘛，咁樣，咁好多聽眾咧就好踴躍咁樣咧，就話你買乜乜乜型號啦，你買乜乜型號啦，咁樣好多人提咗好多意見，但係你哋真係唔知道。我就算買曬所有型號翻嚟，我成屋都係 modem 都冇用，因為我連點樣裝都唔識嘅，你知唔知道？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要明謝一位聽眾咧，佢叫我唔好響佢個名啊，係F 字頭嘅，五個字母嘅，個姓係兩個字母嘅。咁講咁多啦，佢知道我講緊佢嘅，我非常之多謝佢，因為咧佢係出錢兼出力，哇難得，真係嘅，佢買咗部好勁嘅 modem 俾我。好型添嘅，成個黑色嘅，咁咧跟住幫我裝埋，咁所以咧而家開始咧，我哋 forum 啲穩定啲啦，應該穩定啲啦啩，咁可能咧我哋嚟緊咧又要嗌救命咧，就係咧叫次官影張相，影佢屋企個 modem， 等咧廣大嘅 forum 嘅聽眾咧又平頭品足下咁樣。嗱點解我哋講慘不忍睹四個字咧？因為咧依一位 F 字頭五個字母。個姓係兩個字母嘅依個有心聽眾咧，好好人咧，出錢出力幫我搞掂我個 modem 咧。哇！犀利！佢上嚟見到我舊 modem， 佢就俾咗慘不忍睹嗰四個字俾我啦。所以我就要講咁大段嘢，即係令到你諗起呢20年咯。係啊。不過我都講翻啦，我哋嘅聽眾咧，大多數都真係好有水準。係啊係啊。就算我哋以前咧講一啲數據發覺有錯誤咧，佢哋即刻。指出，我哋聽到之後咧，亦都即刻更正翻嘅。咁啊，亦都知道我哋有啲技術上嘅問題，咁啊好多咧都好熱心咁樣啊，
啊、出錢、出力、出時間咁樣樣、啊、非常多謝大家。啊、至於有啲啊故意搗亂嘅咧，我哋就算數啦。哦，我會好似蕭生咁樣 ban 咗佢咁樣。啊，嗰啲就算數啦，因為網絡世界係咪啊？嗯、你又唔可以阻止人哋噏乜嘢嘅咁。他們那些喜歡浪費自己時間就由得他咯，是吧？是，我們不可以因為這些一小撮那些曱甴屎就影響其他聽眾的嘛，是一粒老鼠屎就影響了鍋粥是不是，不會的我們那麼你剛才所說的慘不忍睹呢、嗯、就形容回過去二十年呢，是、啊、尤其是近這五年呢，是、啊、那麼真的這五年不知道跟什麼人有關呢，點解我咁慘不忍睹呢、啊、我哋或者由開頭開始講啦，就唔知咧，大家會記得咧、其實喺六月三十日嘅夜晚啊，即係1997年六月三十日嘅夜晚咧，嗯，其實就唔知係咪咩天降異象定乜嘢，係啊，就呢個軍車入城嘅時候咧，就已經係黑雨啦，嗯，滂沱大雨到不得了，係啊。天悲豪哭啊！系啦，咁啊，即系中国传统讲嘅嗰个天人合一，系咪真系有天人感应咧？唔知系嘛？咁啊嗱，之后咧就真系咧，唔好讲，先唔好讲经济危机啊嗰啲住嗱，净系疫症都一单接一单。系嗱，首先咧就系、是、成个海都出现一个超级红潮，大家记唔记得啊？嗯，就几乎全香港水域嘅所有鱼排咧。啲魚死曬，成、嗯、海死魚，撈都撈唔切，嗯、即係成啲啲海嘅死魚咧浮曬上面嘅，啊，嗰、那個景象都幾觸目驚心㗎，係啦。依樣嘢印證咗一件事：共產黨所到之處，寸草不生，民不聊生。我未試肥仔，咁呢個都只係開始就陰功，係啊。跟住咧就係呢個禽流感啦，嗯、啊，即係有奇嘅、有疫嘅都賴嘢。咁嗰陣時咧就殺。一夜之間，首先阿雞真咧就話：我日日都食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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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食咗唔夠一陣咧就話殺雞，一殺咧就140多萬隻雞禽，啊，哇！但係咧就殺到手忙腳亂，就變成雞毛鴨血啦，嗯，通街通地都係雞血啊、雞毛啊、鴨血啊咁樣。哇！又是一個觸目驚心的景象。這個呢在佛家來說呢是很大鑊的、嗯、即都是那句啦，欲知世上刀兵劫，但聽夜半逃夜，但聽逃門夜半聲你轉了兩隻字 sorry 繼續、哎、結果呢這兩樣東西有病沒病都殺的，濫殺無辜的、嗯啊，咁結果咧，嗱，你淨係呢兩個異象咧，都真係香港未見過咁多人驚嘅。好啦，跟住咧，嗱，嗰陣時啊，其實七月初嘅時候咧，泰國嗰個泰珠已經出事啦嘛。係、嗯、啊，跟住香港政府嗰陣時咧，仲記唔記得啊？借咗10億美元俾泰國㗎，係覺得自己冇問題，我仲可以好慷慨咁借俾佢、嗯、大把水啊。係啦，到十月嘅時候咧，揦嘢啦。吹到嚟香港啊，结果咧楼价大冧啦、嗯，股票大冧啦，好消息嚟嘅喎呢啲。呢、這个当然好消息，但当时嘅人觉得唔系好消息啊，叫苦连天啊。吓、啊，当时话唔系好消息啊，系嘛？但我而家睇翻，我觉得或者而家大好多人睇翻都觉得楼价冧其实系大好事。嗯，衰又衰在咧，全香港由政府到一般人咧都觉得楼价要升翻先系好事啊！结果种下今日嘅祸根。喂，造就咗几多结清啊？就系嗰阵时买楼啊！哦，哇，做咩打交？一听到买楼就如果冇2003年嗰镬嗰个结清，你会买到楼系咪？系咯，嗰阵时跌咗大概6-7成啦，平均大概跌66%啦。唉，嗰阵时我太细个啦，如果唔系，我都买楼啦。而家细鬼挨得咁辛苦咩？唉，但系我咪 join 咗做请我嘅业主咯，系咪？大个细个唔紧要，最紧要嗰阵时有钱啫。但我成功唔靠副干啊嘛，阴公。有副干冇副干都系冇钱啊，即系都系冇啦，系咪？但嗰时真系好平，我记得嗰阵时我住喺愉景湾咧，哇、嗯！啲楼系讲紧咧几廿万啊，几廿万噶咋？百松啲万，真系好夸张噶。太古城都系100萬多啲噶咋？唉，系啊，吓而家嗰啲成1萬幾2萬蚊尺噶啦。时光倒流去翻嗰阵时，真系扫货大佬大手扫啊！咁啊。
當時呢大家都知道在樓價暴跌之前呢、在董建華在他、那個民望最高的時候呢就推出了第一份施政報告就講八萬五嘛。是。當時很啱聽的。是很啱聽、啊。其實呢現在我們回顧回董建華的八萬五呢就不是推倒樓價的元兇來的。是。樓價之所以這樣倒呢是因為它升得太過變態。嗯。啊到到打回原形的时候呢咁好多人一下子接受唔到啫。啊你唔可以话下下呢都係老董嘅问题。但係老董嘅八万五最大问题呢佢根本唔知道到底嗰、那个呢、這个咁大嚿咁触动每一个香港人嘅政策佢应该点样推。係。佢个人呢就好天真好傻嘅。我都相信佢当时真係好天真好傻嘅就係、是。哦楼价过高冇屋住呀、啊。你哋唔好買樓住，佢未上任就係啦。大家唔好買樓住。講完呢句之後，樓價升咗四成啊，俾人你升咗三成，佢係俾人鬧。跟住佢話好後悔講到呢句説話，跟住就推個八萬五出嚟啊，幫人買樓啦。就好天真好傻，覺得拱多八萬五出嚟起多啲樓，咪多啲人可以住樓，價會低啲。係啦 ，demand 同 supply 啫嘛。係咯，又係好簡單，但係整出嚟咧就撞正金融風暴，然後冧嘅時候咧，佢又唔知點算。而同時佢又最重要一鑊，佢之所以失敗嗰鑊咧，佢係觸動到地產嘅既得利益集團，係，而佢咧係完全唔知道當呢啲既得利益集團向佢反撲嘅時候咧，佢應該點應付？嗯、我哋當時大家都聽到好多咧，就係話好多既得利益集團啊，上北京督背脊，係，係啦，但係咧就北京因為話。當時比較是叫做政權移交初期啦、就比較上呢都仲穩穩啲。係啦佢比較有信心亦、都比較謹慎、比較信得過香港咁啊唔好理呢啲俾你哋搞。但結果呢仲係蜜月期嘛嗰陣時仲未慘不忍睹嘛。弊在呢你老董佢嘅政府就越搞越衰嘛、嗯。你蜜月就變咗咩由甜蜜變咗臭。嗯，咁你又大镬啦，啊，仲未衰够，仲系咩咧？零三年嘅时候咧，系强推廿三条，咁啊，大家知咩事啦？我唔紧要，呢单嘢咧就有咧阿扫把头咧食一只蕉嘅，佢咧就好有担当地咧。就落埋台添，係咪？跟住去美國讀書，咁佢咪幫阿老董食咗呢只貓貓咯。佢幫老董食，但佢自己咧，其實亦都係即係或者真係要多謝下佢啦。係冇話掃把頭咧，可能通過咗立法噶咯噃。係喎、哦，係啊，係真㗎。係喎、哦，佢真係每一句都更加要多謝上街嘅每一個香港人啦、啊。嗱，當日上街，如果話五十萬人大遊行咧，呢、這個數字唔準確嘅。係。我記得我當日有參與咧，嗰種氣氛同埋嗰種決心咧，係咁多次遊行中最犀利嘅。咁、咧，我記得逼做由日頭逼到去呢個夜晚咯，行到銅鑼灣出咗圍院嘅時候咧，啊，到夜晚啦，係天黑啦，咁啊，大家曬喺度曬好耐，已經聽到一個消息就話差佬啊，內部估計咧係六十七萬，係六十七萬，個個都覺得嗌數嘅時候咧。起碼七十萬到一百萬噶啦、啊，但竟然嗌出嚟咧，就話得五十萬，實報勢噶啦。今次啊報佢奇特地報勢，嗯，點解會奇特地報勢？到而家都唔知。但實際上，無論係建制嗰邊，即係政府官方嗰度裡面自己嘅估計，或者係我哋現場參與落去咧，都覺得絕。对唔止五十萬嘅，咪有好多人都話其實有一百萬人嘅，有㗎，有最高峰嘅時候係有一百萬，或加埋嗰啲中途走咗嗰啲，前後有差，仲有一啲係企喺樓上面舉牌嗰啲啦，佢冇落去行，但係佢喺窗口嗰度舉牌嗰啲咧，喺電車上面啊，舉牌啊嗌口號嗰啲，如果加埋差唔多一定超過一百萬，當時嗰個決心係非常之大啊！咁點解突然間嗌咗五十萬少咗幾成幾成兩三成咧，我真係完全唔明點解。太恐怖啦！如果你一個政權啱啱移交咧，而出現咧如此咧，即係前無古人啦嚇、前無古人，前無古人咁大規模嘅咧，咁為咗個面子咁啊，都講細少少。但係你嗰個係
泛民自己搞的嘛，大佬，你冇理由去报细数，边有人哋报大数啊？有得边有人报细数嘅咧？真系佢唔系佢哋已经觉得系阶段性胜利噶啦嘛？你知道我哋成日都听到呢样嘢噶嘛？五十万对佢而家好大噶啦，因为从来都未试过咁多噶嘛。试过六四嘅时候，唔系六四，系八九民运嘅时候咧，我记得5月21号，八九年5月21号咧都有超过100万嘅，系系啦，到八九年嘅5月28号咧就嗌数系150万嘅，咁、真系有超过100万嘅，不过2003年嗰个大游行，我唔叫50万人啦，嗰个大游行咧，响香港历史上系第一次，香港人为咗香港内部嘅事务，上街，有几十万人上街。系嗱，以前香港嘅几十万群众运动咧，全部都系为中国，因为爱国啦，系因为爱中国而上街而去抗争噶。包括呢個25和26年嘅省港大罷工，當時香港嘅常住同流動人口大約50万，今日有25万人行路上廣州，一半啊，一半啊，因為好多其實係由省城啊、廣東嗰啲地方落嚟香港做嘢啊咁樣樣嘅，咁佢哋咧啊就血濃於水啦，係啊，真係血濃於水，托米上廣州啦，係啦，就唔係以香港為家嘅，咁啊又另一樣嘢嚟嘅，咁到89年嘅時候咧。就為了北京那場學運、都是血濃於水、血洗大地添，血洗天安門添、那個不是香港人血洗啦，是、但是2003年那個呢真是香港人寫下歷史、就是為香港而去行呢就真是第一次，所以香港那個本土運動本土意識呢應該說可以說新的本土意識呢應該是2003年7月1号开始嘅，唔知道大家仲有冇呢、這個方面嘅记忆啦。咁我哋之后睇翻之后2007年嘅嗰啲叫做、天星皇后啊、本土运动啊，到呢、這个2009、2010年嘅嗰个反高铁啦，系就国教啦，系啦，2012年反国教啦，啊呢、這个香港电视发牌啦，佢一连串嘅本土运动咧，好多都系。个源头啊，系喺2003年嘅时候，因为2003年咧系好多人觉醒，即系讲紧咧系80后，未系去到90后，而之前咧可能一啲60、70后咧唔好关佢哋事嗰啲咧，都觉得关佢哋事啦。咁所以咧，佢一次过系嗌醒咗好多人嘅，嗌醒到好多。但系咧，你又发觉咧，佢一路上到一个位咧。最高咪就係反國教嘅時候咯，之後咧你無即係電視發牌啊，或者之後東北發展咧，你覺得又回落咗嘅，因為經過咁多年咧，開始覺得做啲嘢冇用，係冇乜效果啊。咁呢個咁樣講嘅，我哋每一個社會運動咧，都有唔同嘅階段嗰個嘗試嘅，係例如2003年嗰場咧，係傳統泛民嗰種遊行。和平地集會，有決心地去行，行完之後咧，亦都和平地散去。係，咁啊，咁多年都係咁啦，行禮如儀啊。係啦，同埋有一個組織者係嘛、大台啦，即係有個大台嘅大台啦，有個大台嘅。我記得嗰陣時嗌咪嗰個係阿李卓人啊，佢哋啊嗰啲。咁啊，到到2007、2008期間嗰個天星皇后啊嗰啲咁嘅。社運咧，其實已經慢慢冇咗大台噶啦，但冒起咗一班左翼嘅社運，就一路到咧反高鐵期間，左翼社運去到一個高峰。但因為就係頭先女王你講啦，好似冇乜嘢成果，咁咧就俾唱下歌啊咁樣咯，係啦，影下相啊，唱 K 啊咁樣，打卡階段性勝利啊之類，咁咧就俾而家我哋後來人哋講嘅嗰樣嘢。嗰、那個叫做鳩做，即係得個做字，咩都冇，表下態咁啦，係咯。而呢個社運嘅下一個階段咧，就係2012年個反國教咧。點解將左膠同埋將左膠將佢封做左膠咧？因為當時咧有啲好知名嘅左翼社運喺後期加入咗啊，其中有一個大台嘅發言人咧，姓葉嘅嗰位女士，係啦，係啦，我知想講邊個啦，大家好清楚啦，好清楚噶啦，係終極左膠嘛，係臨到去最高峰嘅時候，突然間嗌散 band， 係嗱散唔散 band 咧？呢、這個可能係大家策略問題，唔緊要咯，係啦，你想散你散先，係啦，你約咗人走先得嘅，但你唔好嗌大家一齊散啊嘛。但係一夜散之後咧，就引起好大嘅憤怒。好啦，但係散咗啦，冇辦法。到2013年嘅嗰個香港電視發牌嘅時候咧，
我記得我嗰陣時咧就去到呢、這個公民廣場外面嗰條天橋嗰度，突然間咧就聽到有個大堂嗰度咧嗌分組討論咯。係，我就因為人太多，我睇唔到。一嗌分組討論嘅時候咧，就有個群情洶湧嘅情況。嗯，就將佢哋視被視為左膠嘅嗰班人咧，轟咗落台。嗯，跟住咧就出現全香港嘅網絡咧出現一個大辯論。係啊，就係、是、咧。猛烈批判呢個左膠嘅嗰個社運，而當時咧本土派啊，尤其是啊國師嗰邊嘅理論，嗱唔好理你，你唔好理國師好唔好？黃教主，黃教主係掟蕉，係係另一種嘅抗爭方式，係啊，深得民心喎，教主嗰套，教主同埋啊嗰陣時開始急速冒起嘅喎，係啦，但國師嗰套咧就係理論性比較強啲，係咁咧本土係啦。在清新裏面但點都好啦，佢本土嗰樣嘢好多名詞啊，佢發明嘅，咁亦都係例如離地啦、城邦論啦、城邦啦，啊呢、這個蝗蟲啦，啊蝗蟲係高登仔喎、啊，高登仔，但係國師係將佢推向另一個高層次啦，係咁、啊、就佢封侯封爵添，封公主添，係咯，公主啦，係啊。咩大將軍啊？係啊，大元帥啊，同埋佢成日騎住個大白公字到周圍去啦，同埋幫人啊品名玉帝等等啦，係皇天擊殺啊咁樣啦，落地獄啊你咁樣，係啦，包括2013年嗰個啊支聯會啊六四晚會嘅時候嗰場大暴雨咧。據說都係佢做嘅，我就係想講呢單嘢，冇錯，係啦。即係我哋咧有搞任何嘅社運活動咧嘅時候咧，天氣好唔好咧，全靠國師有冇法力嘅啫。係咁啊，咁結果咧個社運就轉咗去呢、這個本土意識嗰度，就同以前嗰個左膠咧就告別。嗯，咁啊2013年一路到2007年立法會選舉之後，到 DQ。嗯啊 ，DQ 咗某啲即系啊，资深嘅即系嗰个啊粮油啊，系佢哋打正本土旗号啦，咁样样咁最近啊，阿松泰哥咧就话系伪，就话假松啊，扮 friend 啫嘛，扮 friend 啫嘛，假本土嚟嘅，你估我想噶，啊咩几呕心啊咁样啦，咁结果咧本土派而家咧亦都历经呢件事之后咧，亦都系沉寂咗，但系个本土意识仲系非常强嘅。其實咧，我又覺得好可惜嘅。點解話可惜咧？就是、個頭起得好好啊！你見咧，即係旺角呢個魚蛋騷亂事件裏面咧，係咪？咁咧當中嗰陣時咧，都講緊到底係頭6號定7號噶嘛？嗯，啊楊岳橋定係另外嗰位叫做梁天琪，冇錯啦，係啦。咁大家都喺度嗰陣時係。你見到譬如100毛就撐梁天琦嘅，係咪？咁跟住咧有一部分人咧就係撐楊岳橋啦。咁兩個票數相當接近嘅，叮噹碼頭。但你唔好唔記得喎，係楊岳橋後面係一個 well established 嘅公民黨喎，係嘛？有傑哥啊，有余若薇背書嘅喎，同埋你知道香港啲師奶幾受青靚白淨嘅大狀嘅啦，但居然可以俾一個僆仔。在一個魚蛋騷亂之前是寂寂無名沒人認識的，就因為他那晚即穿著件這樣的風褸拿著一塊磚頭，喂，深得民心、啊、即你想想其實他背後 endorse 的就是原來有多少的人是厭倦了舊那種呢，即是大中華我們也是中國人啦，我們行禮如儀每年悼念六四啦，我們每次有任何政府的施政失誤啊，或者又推出一些我們不想要的東西呢，我們就走去站然後唱歌，跟著宣布階段性勝利或者叫散 band 這樣樣，是不是？即原來大家是期待已久有一個比較激進一點 的抗爭模式，大家將所有的希望就放在這個年輕人上，但其實那時候呢我們見到的我們認同的是這個抗爭模式，我們可能認為武力或者比較激進一點的抗爭、會比過去30年由中士元開始、李柱銘到今時今日、傑哥交棒給楊岳橋這樣樣，即個過程覺得喂你理性非暴力和理非非的討論是沒有用的，這樣沒有 L 用的，是
要找一個人出來是真的有些行動，捷古華拉式的抗爭咯，這樣。但是呢，到後來就是一個大的 disappointment， 因為呢，在出了事之後呢，他人都不見了。是。那大家就發覺，喂，原來怎樣啊？即是好像當日半途形容項羽是不是就說什麼呢，就是匹夫之勇，是不是婦人之人匹夫之勇，是不是婦人之人我們不知道的，但是匹夫之勇就是說他有勇無謀，這件事我就覺得是令到很多支持或者說不要說支持比較激進一點的抗爭手段，而是認為舊那套模式不 work 的人呢，沒了希望。我覺得這樣其實就都是一個我們由這個2003年一直到今天，其實這個抗爭社運的模式呢是一直試的，那我們發覺呢就一路試，而那個層次是越來越推得越高的。你想想我們97年的時候，甚至過去八幾年英國統治時期，哪有搞到說港獨啊、本土意識的，是吧？只能夠政權移交之後才做得到的嘛，這些東西，是吧？其實所謂本土社運啊等等這些呢，最根源的問題呢，其實就真的不是在這班搞呢啲運動嘅人嗰所身上。唔係你嗰陣時六七暴動咧，咪六七五十周年啦，係嘛？係。今年啱啱五十。係啦，你六七暴動嘅時候，啲人都話反英抗暴啊，又話要回歸祖國啊，係咪？同埋最精彩就係你諗下，當時唔係叫回歸祖國，嗰陣時解放香港。解放香港係解放香港係係啦，咁但係佢都唔係講本土嘅，佢都有嗰種認祖歸宗啊，同埋嗰個先係我哋嘅血緣，我哋嘅根本嘅嗰種意識噶嘛。但係咧，回歸二十週年咧，個大禮係咩咧？就居然咧，而家嘅後生嗰代嚇，咁咧最新民調啊，年輕港人僅3% 啫，係認同中國人身份喎，係半年裡面急跌咗10%嘅，係97年嚟嘅新低。依個你話幾正嘅回歸二十週年大禮咧？係呢個咧，亦都我哋見到係有個階段嘅。我記得嗱，97年即係政權移交之後咧，嗰個中國人身份認同咧係好高嘅。咁我記得呢、這個啊，即係國家當時國家主席後來阿江澤民啦、啊，嚟香港訪問嘅時候咧，冇話周圍封路乜乜乜物，佢去一個商場嗰度訪問嘅時候咧，冇清場喎、啊。仲有成扎真係嗰啲市民企咗喺嗰度，喺度觀，喺度圍觀，跟住見到江澤民入去嘅時候咧，啊，當時嘅商場面啲市民咧係自動鼓掌嘅噃，啊，江澤民啊走咗落去下低嗰度啊睇人哋打牌啊等等，啊，咁啊當時咧係的確係有一個蜜月期嘅，2003年之後我哋頭先講咗啦，就變咗。但是呢2008年的時候呢，其實對中國人身份認同呢又有另一個高峰的。首先呢就是汶川地震。汶川地震先、就是五月份的汶川地震。當時我記得有個細路女說我寧願捐給熊貓都不捐給四川地震，結果呢是受到全香港不分左中右年齡層的錯狂產。結果她呢這個細路女被迫寫悔過書。跟住呢她父母代表他認錯之後咧，仲捐500元出嚟，其實一個很差的一個，即係教育嚟㗎。喂，唔使啦，喂，而家你睇翻阿林鄭咪 exactly 做咗呢樣嘢咯，係咯，係咪？林鄭攞咗1億捐俾卧龍啊嘛，捐係啊，攞咗500元捐俾個大陸嚟嘅，係咯，喂，唔係啊，但係佢 on behalf of 香港人啊，係啦 ，on behalf 捐咗1億啊，俾卧龍啊，係啦，啲熊貓啊。咁啊，佢可能好認同呢個細路。我再講多一次啊。上個財政年度咧 ，cut 咗2.5億醫療開支咧，係曾俊華㗎，係曾俊華，唔係林鄭，搞清楚。我唔知點解有個聽眾咧係可以話咧係
林鄭 cut 2.5 億。如果你搞清楚邊個財政司司長，邊個管嗰份財政預算案咧，咁你就唔會話係。我知道你講緊邊個。林鄭嗰個咧係喺度亂噏無謂、胡說八道嘅。我哋唔好嘥其他聽眾高水平聽眾嘅時間啊！呢啲唔值得我哋回應噶。再係呢啲。但係你唔好咁荒謬，即係你路有凍死骨嘅時候，係咪？香港人冇地方住，跟住排睇醫生排到。懵仔咁樣排到，真係等嘅過程之中死咗。而居然咧 cut 2.5 億裡面，差唔多一半啊，1億係去咗俾卧龍嗰啲大熊貓。人哋已經係國寶噶啦，人哋已經係傾全國嘅資源咧，即係照顧幾隻肥騰騰嘅嘢，好食好住。係，即係你諗下嗰個 per head 咧嘅嗰個資源咧，佢嗰度每一隻都講到可能幾千萬，但係香港人每人咧。政府投放俾我哋嘅資源係咪幾千蚊有冇咧？咁啊，起碼佢哋有瓦遮頭先啦。咁啊，世界呢個自然組織咧，亦都早排咧都有個幾好嘅成績認同，就係話將大熊貓由極度貧危變成易危啊，即嗰個危受危害嘅程度降咗一級嘅。其實香港人而家真係貧臨絕種。我哋就極度危殆。我哋好危啦，我哋每日150個咁樣，嗰啲男人咁中意上大陸咧揾女人，跟住又生一竇咁樣，又落翻嚟咁樣。算啦，呢個幫手溝談係咪？揾第二個，揾第二個機會講下點解中港婚姻咁犀利，因為香港男人點解喺上面會咁受歡迎？不過咁，香港女人你要爭氣啊！你知唔知道？你不要再看無線了，你明白嗎？無蕭公子在這裡我才可以說這些東西，你不要再看無線了，看無線那些教壞你，你是不夠大陸的女人爭的，知不知道？你看看那些什麼撒嬌的女人最好命，是很嘔心的，我明白。但如果你為了香港長治久安，你為了香港嚟紧千秋万代都能够血统纯正咧，唔该你同啲大陆女人碾过 ，OK？ 继续。嗱，你啱啱讲咗中港矛盾嗰度啦，我就谂起咧，嗱，2008年我哋有个分水岭，嗰个分水岭咧系突然间由极爱国咧，突然间嗲一声变咗系极之唔认同中国嘅。咩事？就系。首先極愛國有兩件事，第一件事就是呢個汶川地震，好愛國；第二件事咧，奧運又好愛國。奧運之後，揚威國際嘛，好型啊嘛，爆起上揚威國際。另一鑊嘢就係嗰個叫做豆腐渣，唔係豆腐渣，奶粉啊！哦耶耶耶耶耶！喂，蕭公嚟，喂，蕭公。坐過嚟啊！過嚟啦，仲有大把。怡紅苑好唔好玩啊？仲有大把。啱啱讲到2008年，嗨嗨，小 B B， 嗨。但2008年仲有一镬咧，就系嗰个毒奶粉嗰镬咧。三聚氰胺。三聚氰胺呢样嘢震惊全世界，而佢当时啱啱就系三聚氰胺之后冇耐咧，同派人飞太空船飞上太空，就第一次有。叫做中國人啊嘅太空人喺上面做太空漫步，好叻啊！但系呢一樣嘢令人更加憤怒，只不過遲咗蘇聯同埋美國30年啫嘛。但你更加令人憤怒嘅就係你可以做到太空嘅尖端科技，但你係毒害緊自己國家嘅下一代。奶粉都搞唔掂，然之後你仲要拉趙連海，係嘛？毒奶粉嘅維權，出嚟維權嗰啲打壓佢啲家長，係嘛？好啦。你話呢一樣嘢係政府嘅問題好，以前咧喺六四之後有個意識就係政府同埋人民係分開嘅，政府邪惡，人民係可愛嘅同胞。嗱，司徒華講噶，我哋最可愛嘅同胞嘛，最邪惡嘅政權，同埋最受壓迫噶嘛，佢哋都係受害者嚟噶嘛。但而嗰陣時唔同，因為咧個奶粉當香港受到搶奶粉搶到連香港 B B 都冇奶粉飲嘅時候咧，政府就決定要落閘，限制上面的人買奶粉嘛，而上面有很多人就罵回香港，為什麼你們不讓我們買奶粉？那天那件事是令很多香港人很憤怒的，你們的政府搞成這樣，你沒有理由不罵政府就來罵我們的嘛，不是我們令到你們沒有奶粉喝嘛。那一刻開始覺得呢，這一班人根本就是跟共產黨一樣那麼沒有理由，是吧？有咁嘅人民先有咁嘅政府，嗰镬嘢系令到香港人，尤其是系年轻一代咧，决定唔单止系同叫做中国政府决裂，直情同同胞呢个名词
决裂。系啊，萧公叫乜搞掂未？怡红丸好唔好玩啊？我饮杯云啫。哦哦，个云回翻嚟先。怡红丸好唔好玩啊？喂，问咗三次啦。唔好意思啊，喂。乜事？九七年之后咧，尖沙咀啊、湾仔好多大型嘅烧金窝啊，嗰啲巨型夜总会本来好有名噶，执晒粒啊，唔够上面砌啊！你啱啱讲怡红丸，我转边个话题？我话俾你，因为我哋讲紧九七，阿杨你有所不知，你有所不知，讲紧总结你有所民族认同咩？你讲紧你有所不知，我见到你啊，我谂起呢啲。我话俾你听，连我都识啊！而家唔兴咧嗰啲咧大型嘅会所式嘅，佢哋而家变咗私斗式啊！嗱，佢就知啦，你问佢，你问佢。黐线太监嚟噶，你问呢个太监做乜嘢？佢净系识妈妈嘅啫。讲翻零八年啦，杯啫，零八年。咁应该就系话咧，阿杨咧，如果有睇过嗰个即系港大嘅民调咧，啱啱我哋讲，港大得3%啊，其实就唔系零八年咁简单噶啦。零八年开阿杨一样冇讲错，零八年一个分水岭。系，但之前咧，亦都即系话冰封三尺非一日之寒。正如啱啱。就有人感激呢個2003年就係沙士期間對香港嘅支持。董伯啊嘛，佢啱啱講話，60歲97嘅時候，佢見到五星紅旗，心情好激動。咁所以點解就係話你嗰個好大衝擊咧？就其實2008年一分水嶺嘅啫，但係實在嗰個最嚴重嘅心理陰影係2003，即係話你忽然之間唔再認同佢可愛嘅同胞，不特止。你直頭係認為佢係有機會會害死你嘅，係未有定論一回事啊，就係因為嗰啲人咁完全冇最基本嘅衞生常識噶嘛，佢仲要冚住添啊嘛，就冚鬼曬噶嘛，政府冚住一回事，咁點解人就走落嚟咧？你諗諗，即係啲人係完全冇最基本嘅衞生常識，即係話你會驚俾佢攬炒咯，係啊，咁所以變咗就係話你嗰個所謂冰封三尺非一日之寒咧，嗰個身份認同咧。不是只是08咁簡單，你是每一個進程呢、這個所謂里程碑啊，你 mark 翻低佢咧。你話反國教嗰係12年先算啦，08年你可以話醖釀咗成為反國教嗰樣嘢，但係08年嗰樣嘢係幾時醖釀出嚟嘅咧？03啊，知唔係就係沙士嗰鍋咯。因為你冇辦法認同呢啲係你自己有，你明唔明啊？係放咗最簡最過癮嗰個 contrast 係乜家科咧？即使遠至台灣咧，香港人都認同唔到㗎。即係所有中華民族一次過嗰個所謂形象係爛曬噶嘛？因為當時台灣咧個醫護同香港醫護有兩個好唔同嘅反應啊！嗱，台灣醫院佢哋會爬窗走佬㗎，係啊，醫院嘅窗冚出去走佬啊！佢哋走佬逃生㗎，即係臨陣問題。香港嘅醫護咧主動埋去落閘放狗㗎嘛？喺嗰邊孭住炸彈上戰場嘅敢死隊嚟㗎，當時完全兩回事。係得香港嘅醫護會咁做，咁你諗下啦，其實嗰陣時。最大嗰個反響係乜家科咧？就係第一次香港人認識到救香港只可以靠自己，即係香港人對香港人嘅認同最強咧，係2003年嗰陣時開始就是、自己地方自己救啊嘛。咁所以咪係嗰下開始咧，就明確地確認咩叫香港人。你淨係睇下啲醫護人員嗰、那個即係啊，即係義無反顧，即係死不船種嗰只的話，唔係同埋你睇到最明顯嘅分別嚟呢、這個。你睇到個大鑊嘅地方就係、是、咧。一路我哋都知道啊 ，Made in China 啲藝噶啦，咁樣啊，笑鳩佢嘅啫嘛，笑鳩佢嘅啫嘛，係咪你冇諗過攬炒噶嘛？但你冇諗過撲你個街，只有咁大單嘢，你都諗住冚，死咗咁多件，你都仲諗住冚咁啊？直到有醫生頂唔順啊，個醫生知道大緊鑊啊，真係唔講會死好撚多人咧。跟住你諗下，佢冚住代表咩咧？就話香港人繼續上深圳咧，繼續去東莞啦，繼續寫野味啦，繼續不當一回事，完全唔知。你真係香港死曬都得㗎，其實。你講緊嗰個醫生咧，係北京一個好值得尊敬嘅醫生，叫蔣彥榮。嗯。啊，後佢咧就寫咗兩件事，一件咧就沙士，另一件事咧就係講六四，好清楚寫。佢仲喺咩度？我想問。六佢唔知係咪過咗身啦？已經，但係佢。我意思，佢寫完之後仲喺咩度？唔係喺度，但係佢係被滅聲，係被滅聲。啊！佢係最大貢獻就係佢六四嗰陣時，佢有份喺醫院度救人。嗯，啊，佢用佢醫學嘅常識形容咩咧？中咗達姆彈嘅嗰啲人咧，叫做粉碎性骨折。係、啊，呢、這個一般我哋係唔會用呢啲醫學名詞嚟講。達姆彈係好不人道嘅，係印度嗰啲係啊。達姆彈係英國當年喺印度殖民嘅時候，喺印度某個叫
搭好搭好嘅地方製造嘅一種彈頭啊嘛，大殺傷力嘅係。佢入咗你嘅身體裏面先爆嘅，係會爆噶，係好恐怖。係啊，佢通常用嚟啲英國佬當時用嚟打野獸，同埋佢咩咧？打阿富汗嗰啲最骁勇善战嘅嗰班山区战士、嗯、啊，即系叫做塔利班嘅前身啊，嗰一扎、嗯、啊，所以零三年啱萧公讲过咧，我哋阿萧公嚟之前咧，我系讲紧零三年点解七一游行嘅时候咧个、嗯、决心系咁大，其实嗰系远远超过五十万人嘅，系、嗯、啊，系唔知做乜佢哋泛民报细数，我唔知点解泛民报细数咧，唉、哎啊，泛民不嬲都好爱国嘅，你明白一样嘢，系好爱国，嗯、但系零三个游行用爱国做标题噶嘛，啊、就系、是、第一次，我哋啱啱你嚟之前讲得第一次，历史上香港历史上第一次，香港人为香港嘅本土事項，上咁大規模上街、啊啊、以前幾十萬人，好似嗰啲咩省港大大罷工啊、八九民運嗰啲，全部係為中國嘅啫、嗯。即係香港其實係九七前啊，非常愛中國噶。嗯是九七之後才越嚟越唔愛中國，所以佢哋距離產生美啊嘛。係啊，我哋自己舉例，八幾年前佢話英國殖民洗腦八幾年教育。我不是反驳他，我们讲回历史，你说要学中国历史，我跟你讲中国历史。1884-85年期间的中法战争、嗯、香港码头那些孤立、啊、主动杯葛法国货、嗯、法国商船不同你上落货、嗯啊、不是清朝政府叫的。你看你的唇膏啊，你的化妆品、啊、香水几好，不搬啊搬啊。没啊。啊他们那班孤儿是下来搵食的苦力养家族都可以为族，不理饭碗都可以这样做。省港大罢工、啊、一个月多、啊、行一半人口，行路上广 州就是那时候讲出来的嘛，行路上广州，行交交托米上广州，是啊、嗯、是啊，跟着你想想战后啊怎样接济大陆那边的难民、嗯、是吧，抗战期间香港人是怎样支援国内的抗战，孙中山的革命，香港是怎样做颠覆北京政府的基地，所以就是说过瘾在为什么现在忽然之间会有人好像当失忆这样，就是当这些是、啊、就是150年的殖民教育做出来的呢，就是刚刚有人，我听到有人说是八几年殖民地洗脑教育令到香港人不爱国，就是耳朵在左边的陈生嘛，所以变成就是说即係睇翻咁多年嚟嗰個民調也好，統計也好，冇得呃人嘅呢啲嘢，即係除非你擘大眼講大話，冇得呃人嘅。就係話香港人個離心咧，係九七後先開始嘅。OK， 好明顯噶。但係九七後咧都唔係一步到位噶嘛，唔係為咗咩人教佢啊，大佬。而係睇翻中國發生咩事，你班人自己會醒爬，係一步一步咁逐漸遠離啊嘛。同埋零三年睇你做啲乜嘢啫嘛。事實嘅大佬，同埋零三年過啫。零三年咧，沙士嗰鑊咧，仲有一鑊係令到香港人之後係更加討厭大陸嘅政府同埋人民嘅、嗯，就係零三年咧，為咗佢話叫做救市，就藥石亂投，叫做開放自由行啊嘛。零三年開始㗎、哎，有人爭取話係佢自己獨力去係啦，功勞係啦，結果嗰人後來就做咗特首啦，係功勞嚟㗎。點樣樣啊？今日公布嘅新班子漏咗個太上皇啊嘛，冇寫到落去啊，係咪？咪就係佢爭取咗一個自由行咯，帶動咗香港經濟咯。嗱，結果咧，結果就出現一啲驅蝗行動啦，喺上水啊等等呢啲地方。令到香港嗰個本土主義一下子膨脹上嚟、啊，甚至嗌一句口號啊，叫做中國人滾回中國。嗱，八幾年英國人從來冇教育香港人一句話，你中國人滾回中國冇㗎。因為對英國佬嚟講，我哋都係中國人啊嘛。啊，我係英國人，你哋係中國人。誒、嗯哎，你哋中國人，你哋嘅事係咪先？系嘛？我做咩要你？你知唔知咧？我咧经过，我成日挨住铜锣湾啦，我成日经过见到啲搭棚咧、嗯、，Sogo 出边咧，即系搭棚嗰啲咧，有一个好笑嘅喎，佢写住咧嗰个佢嗰啲货车啊，好大架嗰啲货车咧，写住我是中国人，我要撑释法咁样样。咁我成日都谂，戆鸠嘅真系，你撑唔撑佢都识噶啦，唔通要你阿哥手肯，人哋上边人大先释法咩？第一，第二就系、是、喂。你釋法，你咁中意釋法，你翻大陸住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咪先？你喺香港做咩啫？你喺香港，跟住你去撐釋法，即係成件事真係覺得係咪
即係人精神分裂到咁。呢樣咧，亦都係令到香港新一代咧覺得你哋班友嘅愛國咧就係好虛偽咯。啊，你呢頭咧，喂，有人講到明愛國係一門生意嚟噶嘛？咁你坦白啲，嗱呢啲都坦白，呢啲可愛，我中意。呢啲都坦白，但問題係而家係你叫人愛國嗰班咧，就全部都喺家人啊，就咁自己都有外國護照嘅，攞人個外國護照咧，仲要牙刷刷咁話，呢個只係旅行證件嚟啫，係咪啊？唔係啊，你中國嘅外交部都唔回應點解習近平嘅女女寶貝千金女女唔肯翻去，唔肯翻去，不特止，仲要宣誓入咗美國籍啊嘛，係咪？宣誓效忠美國。嗱，你要知道喎，你效忠美國咧，就係你要放棄曬你之前所有其他嘅國籍嘅噃，佢可霸道嘅噃，嚇。係效忠是大啊嘛，要效忠。但如果中美開拖咧，咁啊，公主企邊邊先？效忠係等於食生菜嘅啫。係。呢啲好中國人嘅特性啦、啊。Under oath 大佬，係咪先？Under oath 又如何啫、嗯？對中國人嚟講，就食生菜啦。咁係，咁係。即係而家你係俾人俾人嘅感覺就係你個國情咧，就係、是、一個攞外國作為一個把口。嗯。但係個個咧都做緊傷害呢個國家嘅事。嗱，有一個好過癮嘅比較嘅，就係話佢有兩個可能性：一，佢其實對是但一邊效忠。即係是但一邊咧，另外嗰邊咧就講大話。嗯，第一個更合邏輯嘅推理咧，就其實兩邊都講緊大話。係，睇下到時邊邊勢強就喺邊邊。西瓜靠邊大咯，嗱、哦，勢強就咁，所以啲邏輯好簡單嘅啫，但大部分你都唔承認嘅，咁所以變咗就係話人國情咯，仲有特性啊嘛，虛偽慣咗啦，有咩唔假嘅啫、嗯？即係除咗騙子之外，全部是唔係騙子都假，只有騙子是真的。教你做假雞蛋嗰個騙子收到你錢之後唔見咗人啦，原來教你做老千嘅嗰個騙嗰個老千都係假嘅。唔係因為個老千咧去買料咧，佢俾人簽咗，所以冇料嚟㗎，或者佢收或者個收咗嘅收咗嗰啲就假銀紙等等唔知啦。咁所以咪就係話一個靠假起家嘅民族。你如何可以當佢有任何嘢係真咧？我真係唔知道。咁所以就係話你話即係對美國宣誓效忠咧，貪婪係真咯，係啊，唔係咁就等於只有騙子是真的咯。係咯，唔係貪就人都有貪，但係你貪得嚟咧，你不能夠去到完全冇底線，冇底線㗎，冇底線嚇，傻啦！你完全係冇底線，你係你中國歷史，你話要認識歷史，認識國情。而家香而家中國嗰個情況咧，如果你熟歷史嘅咧。中國有最大禍嘅一樣嘢，唔係叫做亡國。傳統中國士大夫咧，胸懷天下，最得人驚，佢哋最驚嘅一樣叫做亡天下。亡天下。而家咧，國家個嗰個模式喺度，不過咧個天下亡咗，佢文化道德徹底破產。嗯咁系因为当权者佢认为个天下就系佢家嘅天下啊嘛，咁佢立完嗰啲，你知取之不尽系咩？民脂民膏啊嘛，攞完之后佢咪喺第二个地方，即系巴拿马啊周围嗰啲啦，咁咪 re-establish 另一个家咯。天下喺呢边，予取予攜攞到尽之后，家就第二个地方。聪明嘅分散投资啊。嗯哼，咁如果你叫香港搞嗱？你教中史點教？你教中史，你叫亞國民教，教你點 教？即係你如果拎住部廿四史的話咧，你話嘔血，你唔知點教？唔知喺邊度開始？你是但喺廿四史裏面抽一段出嚟，你都叛國，我話你知。係講乜都死，你講乜都死，唔好睇啦。所以楊潤雄啊，新任嘅教育局局長咧、嗯，即係下屆政府嘅新任教育局局長咧，嚇、啊、就已經話明會推翻國民教育嘅啦。嗯，林鄭亦都話中史咧會列翻入必修科噶啦。你收乜鬼嘢中史啊？你好似阿女王話齋，你試下揦橛出嚟啊！民為貴，社稷次之，君為輕啊！你試試叛國又打靶，你是但講一句中史，你都打靶。唔係，我想睇佢。除非你所講嗰個中史、嗯、都係假，係咁問題如何呢部假嘅中史去教咧？喂，超你之前嗰個啊，佢話抗戰抗撚咗幾廿年噶嘛，突然之間多咗，係、哎、忽然之間多咗啊嘛，忽然之間係咯係咯係咯。問題係你講緊中史喎、嗯，你講正嗰戚繼光開始講都得㗎，係咪先？佢寫過啫嘛，屌嗱，其實共產黨經常都改中史㗎啦，係、嗯、改得幾犀利嘅，係歷史上佢改得改得最犀利㗎嘛！忽然之間有呢個民族英雄啊，農民暴動啊，誒、哎、忽然之間又話佢呢個暴民啊。
即係破壞天下、安定繁榮啊！一時就話呢個民族英雄啊，一時又話呢個破壞民族團結，頂你講曬啦！當年批岳飛噶嘛，你民族英雄，你知唔知岳飛喺文革嘅時候，個杭州嗰個西湖個岳墳鏟鬼咗？鏟鬼咗啊！另外仲有咧，批林批孔咧，文革嗰陣批洋啫嘛，即係根本改過歷史，同埋即係散改也好，即係老屈也好，最勁嘅就係中共。咁調翻轉頭，你叫香港人去教中史，你教邊套啊？你教真嗰套，你又叛國；你教假嗰套，你又唔知佢幾時會改、啊。你今日教完，聽日改啊？咁問題就係你得一個結果嘅啫、嗯。就其實有一種同化又好有趣啊，即係令到所有香港變成好虛偽咯。嗯，係。你唯有係咁，你先教到中史咯。一句講曬，死慣了就好。係、只要佢好簡單，只要係當時。哪一個掌權他演繹的那套你就跟那套、他就是現在的治國模式也是這樣樣。剛才呢我下午去看戲就看什麼看一套膚淺的戲 Baywatch、是不是、okay、裡面就有一個性感柔軟不是我 inspire 我自己要變成這樣的身形你一向都是的啦、啊、不要玩了你面對現實不要這樣不要這樣那就呢裡面有一個性感柔物一個印度妹、印度妹呢她就英文非常之字正腔圓她說了一句呢就很適合我這個題目的很貼的就說什麼呢她說 You know what is the best thing about being the winner? You get to write the story 是不是咪就係而家中共就做依樣嘢啦，我得權我得天下啊嘛，咁個故事個版本就由我寫噶啦。咁問題呢樣嘢嗱，咁所以係但係咧，佢個繼位者亦都係咁諗喎。佢係咁理解啊。問題阿楊睇開中史就知道，中國寫歷史嘅傳統唔係咁噶嘛，唔係當朝者寫噶嘛。司馬遷係邊個啊？你諗諗。係司馬遷已經係好好噶啦，係咯。你後期嗰啲更加唔得啊。即係在進董不嗰啲，你信邊個？你話先話先好啊，俾人淹咗佢都照寫啊，係咪啊？但係問題係個皇帝睇到你咁撲街，寫到佢咁樣，佢都仲俾你寫啊嘛，啱唔啱啊？應該就係你制止佢唔到啊嘛。嗱，唔係皇帝俾唔俾啊？嗱，原因就有一樣嘢，當代嘅中國皇帝都知道唔可以同你呢班友仔冇得清流咁樣，冇得鬥氣嘅。原因就是你寫的是事實嘛，你怎但是今時今日就已經滅了聲，已經搭了洗頭艇或者被自殺嘛，是不是？所以現在就是說你 Winner 可以以為可以自己寫完咯，問題其實這件事就不是中國傳統來的、這件事是誰提出來的？是馬克思的寫胡鬚佬唯物辯證嘛，大佬、即是上層結構嘛，歷史是誰寫的？勝利者寫的，誰說的？你以為中國人說的、Sorry 是馬克思說的，明白嗎？所以根本而家中共用緊嗰套所謂史觀啊，唔係中國嘅史觀嚟，係馬克思嗰種鬥爭史觀嚟嘅。咁所以唯有係咁樣樣先話推翻完再推翻，任你隨便點寫。不過中國從來冇呢樣嘢噶嘛。你試下即係、你豬我十族又如何？嗰條友仔啊，砸開佢兩橛都照喺度散位散位散位照寫。你領教過啦，明唔明啊？即係明朝嘅皇帝。你是要散咗位，哎呀！你話啊，總之我為咗天下着想，我唔散位唔得。頂嗰條友仔嚟砸開佢兩橛，佢只識散位散位散位。同埋你係食紅丸死，你就食紅丸死。咁啊係咯。咁中史嘅傳統咧，就真係唔鬼你哋個皇帝嘅。咁好啦，而家調翻轉頭啦，你話啦，你要我哋寫中史教中史點教？你教出乜都變咗叛國，我話你知，我唔知嚟緊個教育局長可以點搞啊！真係，佢會整一個好 convenient 嘅版本咯。精簡精讀版，冇錯，為咗考試而要讀嘅。佢會有一班大，有一班叻唔切或者係爭住領功嘅流羅幫佢嘅。咁佢哋呢班咧就會不斷賭佢文，即係上次嘅國文教育，大家知㗎啦。其實寫嘅綱領同埋嗰啲施政報告入面有關國文教育咧，寫得。不是話太過黑人憎的不是黑人憎的、問題呢就是一班攞咗錢的那班就整了一個叫做咩示範教材，嗰鑊先至出事，嗰鑊就出事啦。人哋不是揸住那份光課程光要嚟砌你，就揸住你那班叫做所謂教材，不是話豬一樣的隊友啊，天才啊，是蠢過只豬的傍友啊，呢班先至真係賭翻嚟，唔係嗰班唔係衰喺黃之峰手上，是衰喺呢班人手上啊。咁所以咪就係話呢個好過癮嘅 situation 會係點樣樣咧？
點解嗱有一樣嘢點解就係當年啲皇帝唔敢同你嗰班友仔對著幹咧？因為後果就好簡單嘅啫，就係你失信於天下啊嘛。嗯、你當權者失信於天下，你估下跟住會咩事？中國歷史最簡單的一樣嘢叫無人民無信不立。人無信啊！你唔能夠令到人信你的話咧，你就玩完噶啦。公子啊，公子！但係今時今日，成個中國都冇個信字啊嘛。咁而家個政府的而且確係立於無信之上嘅喎。嗱，咁所以又係嗰句啦，即係我就經常兩邊啊 cross over 嘅，我冇乜界線嘅，即係講嘅又好簡單嘅嘢。你估中央唔驚咩？驚到鼻哥窿都冇肉啊！點解佢咁驚呢啲所謂你嗰啲地方主義啊？中國歷代以來就係呢啲情況出現嘅，係冚包散噶嘛！佢根本驚到冇覺好瞓啊！或者因為中國嗱真嘅嚇，佢自己承認呢樣嘢，你唔需要話我老屈佢。佢哋自己承認亦都好清楚一樣嘢，佢之所以能夠統治個國家咧，個威信建基於乜家科咧，係可以派到錢。嗯，係明唔明啊？分裝分得勻，即係雖然佢你好似話個橫征暴斂啊，入咗外國啊，唔係點解老百姓唔作反呢？原因就係你仲有嚿蘿蔔啊嘛，係你仲有嚿蘿蔔，你仲有個希望喺度啊嘛。你試下如果連呢個希望或者呢個蘿蔔都唔見埋，會發生咩事？你估佢唔驚啊？所以佢點解成日講話發展是硬道理，不能夠令到 GDP 有同埋點解穩定壓到一切？維穩維點解維穩同穩定壓到一切對佢嚟講咁緊要咧？點解 GDP 不能夠慢落嚟咧？完全明白㗎嘛？你明白？所以一以貫之就係個蘿蔔效果。如果你冇埋呢個所謂合法性嘅問題，你估仲有啲乜嘢剩低？唔通你真係以為槍杆子可以出天下？槍杆子你可以即係打低對家？問題你有冇本事將所有人民打低曬？佢大家明咩事？咁所以佢自己都知咩事？我話即係幾個黨員啦。咁所以又係歷史回顧，你睇翻當年呢個蘇聯解體，同樣道理。難道你覺得今時今日解放軍和當年的蘇聯紅軍有得比嗎？係，就算人哋落二十年前都強過你而家，你諗清楚。你就咁睇下普京見到習近平笑佢 lone wolf lone warrior 嗰個表情，你已經明啦。人哋 KGB 特務出身，人哋就係有吉屎嘛。係以天下第一嘅軍事強國，係 KGB 天下第一強嘅特務網絡，係。都可以一夜崩潰，咁你估下北京驚唔驚？點會唔知？習近平上台第一件事已經講呢樣嘢噶啦嘛，記唔記得啊？即係城頭變幻大黃旗嗰下嘢，咪就係講呢樣嘢咯。就算係未習近平啦，九十年代我哋都聽重複同一樣嘢叫做諸侯經濟啊嘛。當時地方諸侯即係各省各市已經嗰啲經濟啊，好多時個經濟自主權甚至係地方主義已經好犀利。就不是说北京好像以前阿毛的时代一声令下大家全国都要天下归心无了。所以习近平固之然要强调集权诸如此类，大家明白为什么，就是不希望诸侯经济出现，他不能够容许任何人挑战中央。他越要集权就越即是反映一个事实，就是他越怕那个分崩离析的压力越来越强。所以变成就是香港人就明白为什么好像我们说很少的一件事，说香港人觉得自己香港有什么大问题，你试试调回转头在中共的角度来看，你就觉得很大问题了，明白吗？所以你的政治敏感程度去到哪里呢？绝对要研究一下，香港从来都不是政治敏感的。问题是自从那次那群小朋友就踢爆了国教之后，为什么北京那么紧张？就是因为你香港事少啊，豆腐潤咁細。台灣呢，新疆呢，西藏呢，蒙古呢，好多㗎嘛。五十六個民族㗎大佬。好簡粗嚟嘅啫，唔係幾個立問題。人同此心，心同此理。人哋嘅生活方式，人哋嘅文化，人哋嘅生存空間，點解佢拱手相讓俾你？係啊。你憑乜嘢合法性去攞先？除非你話我哋冚唪唥好似外國，我唔知愛咩嘢啦嚇。總之係一個好虛幻嘅叫愛國。咁當然香港真係好天真做呢樣嘢嘅。仲天真啊！唔多，正如你有水災嘅時候，你拎副身家捐上去嗰只啊嘛。而家冇意志歌仔唱噶啦。而家係政治，國內不嬲都冇啊。政治表態比較多。國內不嬲都冇。以前真係真心嘅。係啦。啊，而家就人哋咪笑真心家。而家係政治表態居多啦。而家政治表態居多啦，即係你表忠咯。我估咧，依個中史教育咧，佢會講咩咧？我估嘅咋，講嚟講去咧，就自古以嚟咧。香港就是中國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啦，係啦。咁跟住咧又會講咧，就係咧香港咧就以前咧自秦朝就係隸屬呢個番禺
管嘅咩？番禺縣自秦朝就是中國的一部分。係啦係啦係啦，咁樣樣即係講依啲咯，又係嗰啲你自古以嚟你地域上面係屬於乜嘢？你個血緣咧，大家都炎黃子孫，巴拉巴，係講依啲嘅咋。但係咧，佢一樣係 legitimize 唔到，即係冇辦法合理化到咧，佢喺國民黨度奪權至今所依幾十年所做嘅嘢咯。呢一 part 係佢最難捱嘅，咁就輕輕大過噶啦，梗係輕輕大過啦。咁你由戚繼光開始抗日 ，OK， 我哋今日錄到呢度，就去翻6月21日，真係決戰中環。我哋而家時光隧道，拜拜。